今日咧嚟咗一台林寶堅尼嘅 Ulys 做四輪定位。咁咧其實我哋四輪定位嘅項目咧好少出去推廣。其實嚟親呢度做四輪定位嘅咧都係近緊一個豬頭骨人哋做唔到嘅，我哋就幫人哋解決問題。好似呢台咁啦，喺澳門做咗4S店做咗四輪定位，但係做唔好咁咧佢焗住使錢嚟揾我哋咧就做四輪定位。咁我哋睇下啲數據係點樣嚇，可以睇到啦。其實前面外傾角各方面都 OK， 但係個前足有啲偏大。最重點咧就係後邊啦，後邊個後傾角咧1.幾度。成架車一放手就往右邊走，因為後邊推住行。咁我而家進行睇下點樣調整啦。經過一番操作之後咧，我哋而家重新再調整過咁前面嘅外傾角前足已經好靚仔啦。咁一到後邊咧後邊我哋睇翻數據啦。咁之前呢度1.幾，應該就點解上一手調唔到咧？因為上面有啲地方變咗形，或者係有啲膠杯線已經老化，我哋只可以做隔離對稱，調翻相同對面嘅數據啦。前足亦都係一樣。之後咧，我哋就出去試車，路試再微調一下，睇下個效果啦。我哋而家出去試車啦。港澳車咧，我哋始終要揾一條路好近似港澳地區嘅車，斜到水渠蓋嘅位置嘅路咁嚟試直線車最好。偏右。對，偏右，應該就調一點點，很少很少。現在都直走左，應該就現在輪次這樣嘛。就往這邊調一點。對，看能不能調啊？調個半圈。半圈，對，調個半圈。咁我哋路試咧，有時都要靠師傅再喺路上面微調少少始終輪胎用嗰一段時間唔同咁我哋始終都要喺路面度微調一次。珠子方向盤再往右邊走嘛，右邊走，即係珠子方向盤個輪子這樣嘛。輪子這樣子。對，你就這邊收出來。我要收回去嘛。對，收回去，這邊撐出去。撐回去。對，沒錯。經過師傅喺路面嘅調校之後咧，我哋嘅標準就係輕微扶咗方向盤都可以走到5條燈柱其實已經係正式解決呢個問題㗎啦。咁我哋就翻去再鎖翻啲螺絲，就可以交車啦呢部車。